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我哋 Monkey King 舉辦嘅澳洲留學移民講座啦。我係 Kelvin，好高興又再一次同大家嚟見面嚟分享呢個澳洲留學移民嘅資訊。咁樣咧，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就係澳洲嘅僱主擔保 DAMA 嘅項目。咁樣咧，喺開始之前啦，咁咧就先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公司先。咁我哋咧。Monkey King 留學移民中心啦，就係成立於2012年嘅，咁有幾位中澳法律背景嘅持牌律師、移民代理組成嘅。咁我哋咧嘅總公司咧就喺 Sydney，然之後喺 Melbourne、Adelaide 都有分公司嘅，咁方便大家喺澳洲都可以揾到我哋啦。然之後亦都可以方便同大家提供一條龍嘅澳洲留學移民簽證服務。咁介紹埋今日嘅主講人啊，Stella 咧就係我哋公司其中一位最資深嘅持牌留學移民顧問啦，亦都係專門負責香港客戶 case 嘅顧問嚟嘅。咁所以咧非常之犀利，有好多案例可以介紹俾大家。咁樣咧好啦，咁如果咧今日大家聽呢個講座咧，聽到一半咧，可能有啲疑問想問 Stella 嘅，可以喺 chat room 度留低先，然之後最後講完之後咧，Stella 一次過喺 Q&A 嘅環節再同大家解答。咁樣事不宜遲，我哋將個麥交俾 Stella。Hello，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啦。今日咧，其實我哋主要講嘅咧就係關於DAMA 嘅呢一樣嘢，即係可能呢樣嘢對於好多在座嘅人嚟講係比較新嘅，因為可能大家之前都聽過好多關於僱主擔保啊，或者係技術移民啊嗰啲嘢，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就會講一啲比較新少少嘅 topic 啦，就係關於DAMA 嘅。咁首先我哋要第一。要講打埋呢件事之前咧，其實我哋先會同大家即係話大概講下而家其實即係話澳洲呢邊嘅一個即係就業嗰邊嘅一個情況㗎，因為佢根據咧最新嘅公布嘅occupation shortage 嘅呢個 list 裏邊咧，其實會提供咗一啲 idea 俾大家啦，就係而家我哋澳洲呢邊有啲咩嘅職位啦，或者係工種咧係比較緊缺嘅。咁大家可以通過呢一個 list 咧去了解一下而家澳洲嘅情況，其實會同可能同香港嗰邊係唔太一樣㗎嚇。咁首先你會知道咧，就係我哋喺教育嗰方面嘅工作者啦，可能 early childhood teacher 或者係 secondary teacher 呢啲教育方面嘅職位咧，係全個澳洲都非常之緊缺嘅嚇。呢樣嘢第一樣嚇，第二樣咧就係同建築方面嗰個類型比較接近嘅，可能係工程類嘅，可能係土木工程類啦，或者係建築工程類嘅職業咧，亦都係非常之緊缺嘅。咁第三樣咧就係可能之前大家應該可能了解過嘅，之前可能有啲 nursing 嘅，或者係社工嘅，或者 IT 呢方面咧，而家嚟講咧，其實已經係比較唔係咁缺人㗎啦，即係相對嚟講個就業嘅市場咧，其實係比較飽和嘅，特別係一啲比較大城市啦，我哋講嘅可能 Sydney、Melbourne 嗰啲咧，就已經係非常之唔缺㗎啦。可能喺偏遠地區嘅話咧，可能仲有啲咁多機會嚇。咁仲有一種咧，就係藍領類嘅工種啦，就好似我哋一般即係見到嘅，好似廚師啊，或者係整車啊呢類型嘅可能叫藍領類嘅工種咧，其實就出現咗就係偏遠地區係比較緊缺，但係咧城市裏邊，即係我哋講嘅一般我哋經常見到嘅澳洲嘅幾個大城市呢類型咧，就係唔係咁缺人嘅嚇。咁所以呢一樣嘢雖然同移民嚟講咧係會係唔係話完全係即係一樣完全適用，但係從我哋如果接下來要講 DAMA，同埋接下來我哋要講 DAMA 所屬嘅呢一個僱主擔保嘅呢一類型嘅 visa 嚟講咧，咁其實呢一個occupation shortage 呢樣嘢咧，其實係好重要㗎嚇，因為你諗下，如果佢呢個職位缺人，咁佢先會考慮喺海外我哋講嘅 oversea 去尋求合適嘅即係工作嘅人嘅。咁如果佢本身喺澳洲境內佢都唔缺人，咁佢憑咩要喺出邊去再揾人咧？咁樣咁所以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咁大家都可以知道一下，我哋而家喺澳洲境內嘅就業市場係會出現呢一種比較可能同香港唔太一樣嘅一個即係情況啦。咁呢樣嘢都會講明啦，而家其實有啲即係話
工咧，其實好缺嘅。咁如果你話我咁啱喺呢方面嘅人才，咁我又係符合呢啲職業嘅資格嘅話咧，咁即係換句話講，你係會比較容易喺澳洲度咧係揾到合適嘅僱主咧，佢係願意提供擔保俾你嘅嚇。咁講完呢個就業之後咧，我哋仲要講嘅另外一樣嘢咧，其實就係移民嘅呢件事嚇。揾工係一件事，但係究竟可唔可以留低，同埋究竟可唔可以順利咁樣移民澳洲咧，就係另外一個大家好關心嘅 topic 嚟嘅。其實我呢樣嘢咧，其實我之前一直都冇話好，即係話點講咧？好深入啦，或者係好從一個宏觀嘅角度去同大家傾過移民澳洲嘅呢一個問題嘅嚇。因為我哋本身嘅 topic 都係比較針對香港人，但係香港嘅申請人佢會有 Hong Kong Stream 嘅通道，所以相對嚟講，佢喺移民呢件事上面咧，佢係唔會話覺得話好難啊，或者係覺得話係一種不可能完成嘅任務咁嘅樣嘅感覺嘅。咁但係其實回到現實，我哋脫去即係放低咗香港人嘅呢個身份嚟講，其實澳洲而家現時嘅移民再趨勢其實係非常之難嘅。我相信唔係淨係我一個咁講啦，應該係大多數從事我哋呢個行業嘅人咧，都會有呢個感覺嘅，就係而家移民澳洲係一個非常難嘅即係非常困難嘅一件事嚟嘅。首先，澳洲境內潛在嘅移民嘅人數其實係不斷增加，已經係達到咗歷史上嘅一個峰值㗎啦。即係話已經係一種即係政府都諗唔到咁多嘅一個人數，而且佢哋呢啲潛在移民人數嘅質素係非常之高㗎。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唔同以前啦嚇，以前可能就會覺得係有啲參差不齊嘅，而家嚟講其實都係普遍係比較高，因為全球經濟比較差，相對嚟講澳洲呢個地方係喺差裏邊佢係屬於冇咁差嘅一個地方，咁所以好多人可能會從一啲比較差嘅國家會嚟到呢度㗎，咁嗰一班人嚟講佢本身佢嘅質素係比較高㗎嚇，即係話佢無論佢嘅年齡啊、學歷啊，定係佢本身嘅即係佢哋講嘅 skill 嗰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嚇。咁所以從呢樣嘢，即係換句話講啦，如果你係移民嘅話，呢一班你嘅競爭對手佢嘅質素係非常之高㗎。第二樣就係移民嘅配額本身係逐年喺度減少㗎。呢樣嘢其實大家都應該早有耳聞㗎啦。即係從啱啱Covid 嗰之後嘅嗰個最大嘅峰值到而家每一年喺度減少，而且而家應該係政府原先話係咁多，但係實質可能拎出嚟嘅係更少嚇，即係話從呢樣嘢可以睇得出啦。咁其實政府個角度係唔鼓勵大量去吸入移民㗎嚇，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佢係可以接受移民，但係佢唔希望係一個即係好大量咯，同埋可能冇辦法恢復翻好似之前，即係話可能2-3年前嘅嗰個移民嘅數量係冇辦法做到㗎。咁仲有一種就係叫移民嘅職業本身係存在巨大嘅差異，而且變化好快。咩意思咧？即係話究竟我哋而家申請人，即係而家想移民嘅呢班人，佢所擁有嘅呢一個 skill，即係我哋講嘅職業，其實係會有好大嘅分歧嘅。即係咩意思咧？可能大家即係唔同嘅行業可能面對嘅情況係完全唔一樣嘅，就好似啱啱我哋睇到嘅 shortage 個 list 咁樣，有啲職業係好缺人，有啲職業其實就好飽和啦。咁缺人同埋飽和佢就會存在一個差異，缺人嘅職業可能相對嚟講移民就會稍為會容易少少。咁如果唔係咁缺人嘅，已經好飽和嘅職業，佢嘅移民難度就會非常之高啦。咁而且仲有一個點解話變化比較大咧？變化比較大嘅意思即係話，佢可能會係喺好短嘅時間裏邊做一個即係話改變嘅，即係好似我舉個例子啊，啱啱我哋講到嘅可能係護士 nursing 嘅呢個職業，呢個職業其實係 Covid 嘅嗰段時間或者 Covid 後邊嘅嗰段時間，佢嘅移民嘅政策、移民嘅情況都係非常之理想嘅，因為大會需要大量嘅即係話人才啊嘛。咁但係而家嚟講咧，佢就已經係飽和啦。其實只係短短可能2-3年嘅時間，佢就已經出現咁大嘅一個改變啦。咁證明呢個變化係好大嘅。咁呢樣嘢亦都會繼續會改變㗎。會唔會陣間佢又會會飽和咗之後，又會變翻好缺人咧？咁冇人知㗎。咁呢樣嘢要睇翻本身個社會啦，同埋佢個移民嘅呢個政策，或者係我哋潛在嘅呢個技術人員嘅呢個流動嘅問題咯。咁呢樣嘢都係即係好難去捉摸㗎嚇。仲有一樣嘢就係移民類簽證嘅審理時間其實係非常之長㗎。大家如果
有了解過就知道啦。即係如果正常一個技術移民，我哋做嘅189或者190嘅話，其實佢一個 average 一個正常嘅處理時間可能都要1年半載㗎。即係話我哋從真係可以 make sure 收到邀請到最尾佢攞到呢個 PR 嘅 visa，可能都要差唔多至少1年嘅時間，可能有時候會即係我覺得50%嘅機會可能會更長㗎。有1年半2年非常正常嘅時間。咁所以呢個審理即係哪怕你已經係可以確定你係攞到 PR，但係喺等呢個 visa 嘅審理嘅呢個過程咧，其實你都會一樣係即係浪費緊你自己嘅時間㗎嚇。仲有一種就係簽證嘅類型，移民簽證嘅類型嘅嗰啲 visa 嘅類型係減少咗嘅。即係以前我哋可能會有啲投資移民啊呢類型，咁而家已經完全係冇晒㗎啦嚇。佢而家已經係將投資移民呢一款嘅 visa 重新去打造啦，變成咗一種新嘅一種好似類似於香港高才咁嘅樣嘅嗰啲咁嘅類型嘅 visa，但係要俾我哋個香港高才嘅難度係可能係乘以100個吧，即係唔係咁簡單話，即係大家唔一樣嚇，所以就個種類係少咗，即係大家揀嘅嘢係少咗，所以導致咗競爭嘅人又多，咁所以其實澳洲總體嘅移民嘅趨勢其實非常之難嘅。你訪問某一個你喺路上求其捉一個人，你問佢而家澳洲要移民難唔難？所有人都答我，我覺得冇一個會話俾你聽好易吧，即係冇一個話OK 啦，咁冇啊，一定係話俾你聽非常之難。每一個人都係為咗留喺度咧，就作出咗200%嘅努力嘅嚇。咁跟住咧，我哋就睇到呢樣嘢啦。咁我哋既然又揾工嗰方面會存在一啲每個州嘅一個occupation 嘅一個差異啦，即係缺人啊嗰方面嘅問題啦。咁仲有一個就係而家移民嘅情況係相對嚟講比較難嘅，咁所以導致咗我哋點解會喺而家會講同大家即係介紹一個叫做 DAMA 呢類型嘅僱主擔保嘅一個 visa 咧，因為呢個 visa 相對嚟講佢係第一啦，佢可以解決到嗰個州啦或者係政府嗰邊關於某一個職業嘅緊缺嘅呢個問題啦。咁另外呢個 visa 相對嚟講佢係比較靈活同埋門檻係比較低嘅嚇。咁所以點解話我哋會唔講？我哋其實講過之前嘅嗰啲 general 嘅嗰啲482嘅嗰啲僱主擔保，但係而家我哋都希望特登講嘅呢一個比較特殊同埋特別嘅一個僱主擔保嘅 visa 嚟嘅。咁首先我哋睇翻 DAMA 啦，DAMA 其實佢嘅個名咧，即係佢個全稱咧，其實係叫做指定區域嘅移民協議。我哋睇翻英文嚇，佢係一個 agreement 嚟嘅。即係咩意思咧？其實佢喺一個僱主擔保嘅 visa 裏邊咧，佢係屬於 labour agreement 嘅一種嚟㗎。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大家了解過僱主擔保，其實僱主擔保有幾種類型嘅，即係佢有分唔同嘅stream 啦。咁佢係而家我哋講嘅 DAMA 呢一款嘅簽證咧，佢係屬於 labour agreement 裏邊，即係裏邊嘅應該係482裏邊或者494裏邊嘅第3款 labour agreement 嘅裏邊。而呢個 labour agreement 嘅簽署方咧，其實係每個我哋而家澳洲嘅所在嘅地方政府啦，或者係州領地啦，係去簽署呢個 labour agreement 㗎。咁所以佢一般嚟講，佢喺移民局裏邊佢個 visa 嘅 subclass 咧，其實佢係叫482或者係494嚇。482大家應該知道啦，就係臨時嘅擔保僱主擔保嘅工作 visa。咁494咧屬於偏遠地區僱主擔保嘅工作 visa。咁呢兩個其實都係屬於 working visa 嚟嘅嚇。點解你話點解唔係話 DAMA 可能有啲人會攞到160咧？有嘅，但係160按照而家嘅實際嘅情況嚟講咧，批嘅數量咧係非常之少嘅，即係政府嗰邊或者係州領地嗰邊咧，佢未必會咁容易去批一個160嘅 visa，用呢個 labour agreement 去批一個咁樣嘅 visa。大多數90%嘅 visa 嘅種類都係屬於482或者494㗎嚇。咁所以啱啱都講到啦，所以就呢兩種係我哋而家 DAMA 呢個 visa 嘅主流嚟嘅。咁簽呢個 visa 嘅嗰一方咧，即係邊一個人去簽呢個 labour agreement 咧，即係同你，即係我係一個申請 DAMA 嘅人，邊一個人同我簽咧？除咗你話我而家係有個僱主之外咧，其實真正簽同埋推薦你嘅人咧，其實係州政府，我哋講嘅州政府或者州領地嘅人，咁佢係會作為一個叫做 endorsement，佢係做嘢好似中文所講吧，可能叫一個叫推薦你去申請呢樣嘢。咁相對嚟講咧，佢會同我哋正常嘅僱主擔保咧係會有少少區別嘅
我哋可以睇翻啦，佢主要嘅優勢係咩？第一，佢嘅英文嗰方面咧係可以降低啲嘅嚇，因為正常嘅482嘅 visa，即係正常我哋係唔講即係普通 normal 嘅482嘅 visa，佢嘅英文可能都要至少去到6分咁樣。咁但係佢呢一個 DAMA 嘅482咧，佢英文要求可能會降低嘅。仲有一個咧就係學歷嗰方面係可以降低嘅。有啲職業係冇學歷嘅一個好強制嘅要求嘅，但係要睇個職業。如果呢個職業係需要學歷嘅話咧，咁即係你要讀過呢一方面，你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咁就一定要學歷嘅。咁但係有啲職業可能未必需要學歷，或者係佢冇呢樣嘢可以學到嘅。即係點講呢句話？冇呢科，冇呢一科可以讀嘅，冇呢個課程，係冇呢個課程嘅。係啦，咁呢一樣嘢可能就會豁免到即係學歷嗰方面嘅要求嘅。咁年齡嗰方面呢樣嘢最吸引嘅，佢可以豁免到就係55歲，因為大家都知道，如果澳洲呢邊一般嘅技術移民咧，其實係45歲嘅啫。咁所以佢呢邊係可以放寬到55歲嘅。咁仲有最吸引嘅一點咧，就係佢可以通往 PR 嘅。咁呢樣嘢其實咧，其他人即係其他嘅申請人咧就唔一定。咁但係對於我哋本身香港嘅 passport holder 嚟講，可以講係100%去 guarantee 個 PR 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其實呢一個482或者494咧，其實係可以搭配 Hong Kong Stream 去做嘅。因為正常嘅申請人，我哋唔非香港人嚟講嘅非香港人，咁佢做完呢個482或者494之後咧，其實佢係需要滿足一定嘅工作要求之後咧，佢先係可以轉成可能186或者187呢類型嘅 PR 嘅。咁但係作為香港人嚟講咧，佢可以講話我唔需要。因為186、187佢都係僱主擔保嚟嘅，即係換句話講，佢工作完之後，佢都要需要僱主再次幫佢擔保，佢先攞到186或者187嘅 visa。咁但係香港人唔使，咁香港如果佢攞住482或者494嘅話咧，其實佢可以用 Hong Kong Stream 呢個方式咧，去最後係通過佢自己即係自己去滿足要求去申請即係。191啦，應該因為佢偏遠地區係191嘅 visa 嚟嘅，咁所以可以對於香港人嚟講咧，佢相對嚟講佢攞到 PR 嘅成功率係可以講係100%保證㗎嚇，因為佢最尾嗰步，因為如果一旦佢唔係行 Hong Kong Stream，佢係正常嘅申請人，佢做186咁樣，咁啱啱講到啦，咁佢第一佢要僱主同意。即係僱主再次佢擔保去申請呢個 visa， 咁僱主再次嘅擔保就意味着僱主佢願唔願意呢樣嘢係 question one，question two 就係僱主佢可唔可以呢樣嘢第二樣，即係佢願意係一件事，佢得唔得係第二件事。佢如果佢願意但係唔得，咁都係唔得嘅。即係只要有一個叉就係打叉就唔得嘅。即係第一佢要願意，第二佢係可以。所以呢兩樣嘢即係都做得到咧。嗰個僱主佢最尾先有可能係擔保你攞到 PR。咁但係作為香港人咧，佢唔需要，佢又唔使僱主願意，亦都唔使僱主得唔得嚇。反正最尾佢只要 hold 住呢個482嘅 visa，佢滿足佢呢個482 visa 或者494 visa 所帶嘅嗰啲 condition。同埋佢滿足佢呢個 visa 本身嘅要求，其實佢就可以用佢自己嘅方式去申請 Hong Kong Stream 去申請191，就唔需要話要個僱主去 say something 嘅嚇。咁所以呢樣嘢係對於香港人嚟講係好事嚟嘅。咁最後一樣嘢咧就關於呢個 DAMA，呢個 DAMA 咧唔係成個澳洲都適用嘅。既然人哋係指定區域，咁呢個指定區域咧就會有佢哋嘅一個要求，就係必須要喺我哋而家移民局所認為嘅偏遠地區嘅嚇。一般咧我哋指係咩咧？指南澳啦，南澳就係全境啦，西澳亦都係全境嘅，北領地或者係Tasmania。全境呢啲都係全境嘅，咁有啲可能有啲州咧係叫偏遠同埋非偏遠有 mix 嘅，好似係 Victoria 啦，或者係 Queensland 啊，或者 New South Wales 呢啲州，呢3個州咧就會係 mix 嘅，即係有啲地方係，有啲地方唔係。咁具體咧要睇翻移民局佢對於偏遠地區嘅呢個定義去決定嘅。咁大家最近咧應該收到風嘅嚇，因為咧有啲人咧就話咧西澳咧好有可能咧就會俾人剔出呢個偏遠地區嘅。咁大家就聽住先嚇，而家暫時就未有呢方面嘅 update 嘅，而家仲係。咁但係西澳會唔會被剔咧？呢樣嘢咧我唔敢寫包單，因為點解咧？因為之前佢係唔係嘅，後尾佢係入咗嚟，咁會唔會第時佢出翻去咧？Maybe 未必會但唔知。呢樣嘢要睇佢哋嗰個州政府同移民局之間一個 battle， 佢哋之間拗完啦，咁之後咧佢就會出一個。即係出一啲咁嘅樣嘅即係 policy 出嚟嘅。咁如果一旦西澳佢就唔喺呢個指定嘅區域，唔屬於偏遠地區咧，咁我哋而家呢個 visa 咧佢就玩唔到啦。
就玩唔到噶啦嚇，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呢樣嘢，因為其他地方你冇發覺其他地方一直都冇呢個問題出現嘅，冇話喺南澳突然間俾人剔除，冇，因為南澳從來都喺度。即係從古至今都喺度，咁就得西澳係有入有出咁樣，咁所以呢個樣嘢就係一個 argue 嘅點嚟嘅，咁大家都可以密切留意翻嚇。咁跟住咧，你幫我 thank you。咁其實 DAMA 除咗啱啱講嘅嗰啲，即係有年齡啊、有英文啊嗰啲嘢之外咧，其實佢仲有一個好大嘅優勢咧，就係佢個 occupation list 咧好長嘅。咩意思咧？咩叫好長咧？就係佢嘅職業嘅種類咧，其實係比我哋其他嘅技術移民啦，無論係189啊、190啊嗰啲咩491啊、咩4即係嗰啲嚟講咧，佢都係要多嘅，即係佢個職業嘅清單嘅數量係多嘅嚇。你可以睇到我哋呢係總結出嚟嘅，即係如果係北領地嗰邊係更多啦，就150個，即係佢可以涵蓋咗呢個社會上嘅大多數嘅職位嘅。咁例如我哋都會將啲職位列出嚟俾大家睇啦，係有咩類型嘅職位，好似大家所非常之常見嘅廚師啊、焊工啊、木工啊呢啲就一定得啦。可能有啲係護士啊，護士 OK 嘅，護理員啊，護理員係指嗰啲好似做 carer 嗰啲嘅，即係呢樣嘢而家亦都係陣間可能會同大家簡短咁樣講下 carer 呢件事，因為好多人問啊，亦都我知道坊間有好多人即係有呢方面嘅一個即係話消息啊，或者係佢有呢方面嘅講俾大家聽。哎呀，我哋有呢啲咁嘅移民嘅方式啊，係咪得啊？咁樣我都可以同大家分析下，即係我同大家講一講我哋本身，我哋喺呢個行業裏面對於呢一個移民方式嘅一個睇法嘅。咁仲可能一啲牙科嘅助理啊，即係 dentist 佢嘅 assistant 嚟嘅，即係佢唔係嗰個牙醫，佢係嗰個喺旁邊，即係嗰個同你幫手嗰個吸嗰啲口水嗰個。講得遞工具嗰個，講得有啲 detail。有啲就咧，可能仲有啲就澳洲呢邊都比較多。如果大家做過 working holiday 都應該知道，就有啲農業類嘅或者食品加工類嘅，即係咩殺豬殺牛嗰啲啊，或者係點啊？豬湯，即係點講？我唔知點講嗰啲嘢。跟住有啲士多啤梨，摘嗰個唔得嘅，因為摘嗰個有啲農，所以我冇寫你冇 picker，講農冇寫 picker，我寫係農場裏邊嘅工作，即係農場裏邊嘅工作可能有好多種嘅，但係如果個工作嘅種類太低端，都唔係 OK 嘅。仲有一啲就係呢樣嘢都比較多嘅，就服務嘅行業嘅，可能話我係一間遠離南澳遠離6、7個鐘嘅一間 motel 嘅一個經理。Port Lincoln 其實 OK 嘅。嗰啲呢啲都 OK，因為呢啲屬於叫旅遊嘅比較景點嘅地方，即係呢啲地方存在酒店經理係完全係 OK 嘅，但係有啲地方其實唔係咁熱門嘅。孟加比亞，孟加比亞 OK，其實你唔好亂講嘢，成舉啲例子都唔貼切嘅，即係呢啲地方已經係非常之好，因為呢啲地方屬於旅遊嘅比較多嘅地方，咁所以正常呢啲職位喺當地係非常之常見嘅，所以佢就唔會存在。你既然你諗下，好似我舉個例子啊，大家要聽呢件事就知。喺香港咁，嗰日就係 Kelvin 同我講，香港咁，其實香港有酒店嘅地方，可能都係比較集中係某一啲地方會比較多酒店，但係有啲冇咁多酒店嘅嗰啲地方，其實佢依然都會有2間酒店嘅。咁嗰啲地方相對嚟講，佢嘅經理呢個職位可能就會稍為就係唔係咁容易去招到人，因為嗰度遠，或者係嗰邊嘅環境唔係咁好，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可能有啲咩島啊上邊啊嘅某一個。或者咩拉啊，即係有啲好遠嘅要搭船去嘅嗰啲地方，嗰度會缺一啲經理。咁相對嚟講，佢會比我哋正常喺市區裏邊揾一個經理咁會比較難少少，因為嗰邊比較遠，係咪先？我每一次出嚟可能都要幾個鐘。搭船係啦，咁樣係啦，所以離島其實 OK，有啲仲細啲。咁所以 DAMA 呢一個職業清單其實好吸引嘅，即係佢 cover 嘅職業嘅種類好多啦，同埋種類好多嘅，數量同埋種類呢樣嘢都係好吸引人嘅。咁跟住咧，我哋又會講下咧，就係、哇！你都可以去到後邊嘅，你唔得人驚嘅。跟住我哋可以睇一睇我哋 DAMA 本身佢嘅一個申請嘅條件啦，即係佢要求啦。首先我睇個僱主嘅要求嘅，即係你嗰個 DAMA 個僱主，即係嗰個老細嗰個公司，佢需要滿足咩要求嘅？咁第一個僱主呢個要求，我覺得就已經係非常之
正常嘅。首先佢呢個僱主佢呢個公司必須要喺偏遠地區，廢話文學，必須要位於偏遠地區，即係佢唔可以話即係可能佢註冊嘅地方唔係啊，或者點樣，佢必須要係實實在在喺 locate 喺偏遠地區，從佢嘅註冊嘅信息啦，包括佢呢間公司嘅 physically 嘅一個位置啦，佢都必須要喺偏遠地區㗎。而且佢係要具有合法經營嘅資格。而且合法經營嘅資格呢樣嘢隱含好大嘅。首先佢係要澳洲嘅註冊嘅公司啦。咁而且佢要有一個比較健康嘅一個財務嘅收入啦，我哋用穩定啦，即係唔係話我求你話咩大財團，但係你都要正常，唔好話蝕錢嘅。即係你如果呢間公司佢係屬於一種長期虧損嘅一個狀態，咁佢點樣擔保員工咧？係咪先？佢個員工個工資都未必正常可以發到啦，咁佢點樣去擔保一個海外嘅員工咧？咁最後一個咧，亦都係比較重要嘅，就係佢需要得到州政府或者係領地嘅批准。因為我哋 DAMA 呢一個雖然佢係一個僱主擔保 visa， 咁但係佢同正常嘅僱主擔保最大嘅區別就係咩咧？就係佢要先過咗佢哋所在嘅呢個偏遠地區。嗱，佢而家去偏遠地區，咁佢所在嘅呢個州，佢本身要批准佢去做先得。如果你話我直接唔通過呢個州，我直接自己去交一個僱主擔保，咁就叫正常嘅僱主擔保，就唔叫做 DAMA 啦。而 DAMA 最大嘅特點就係佢要先去得到州政府或者係領地嘅擔保批准，佢攞到呢個 endorsement 之後，先再同移民局去做一個後續嘅一個擔保嘅流程。咁所以咧，佢相對嚟講就會存在啱啱我哋所講嘅嗰啲嘢啦。佢嘅職業可能更多，佢嘅對於申請嘅要求可能更低。或者係佢本身對於工資嘅要求亦都會低啲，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喺同州政府申報嘅時候，佢喺做州政府批核嘅嗰個過程裏邊，佢就將呢部分嘅嘢已經放咗落去啦。佢要得到咗州政府嘅同意，州政府係 OK，批准佢咁樣做，所以導致咗佢可能會有呢啲係移民局外嘅對於呢一個 visa 嘅 exemption 就存在於喺州政府嘅嗰個批准嘅嗰一 part 裏邊嘅。咁跟住申請人本身咁講完個老細啦，你本人需要有咩要求咧？年齡就放寬到就係唔可以超過55啦。咁英文呢方面亦都可以降低啲嘅。學歷呢方面都係要睇學歷，其實學歷呢方面要睇翻你本身而家呢個即係要做僱主，即係而家做 DAMA 嗰啲職業係乜嘢嘅？有一樣嘢就要100%確定就係工作經驗嘅。一般嚟講，我哋做 DAMA 呢樣嘢，年齡可以放寬，英文可以降低，學歷都可以豁免，但係工作經驗就係唔可以。你係必須要有我哋而家做呢一個提名職業嘅呢個工作經驗。而且呢個工作經驗嘅時間係2到3年不等。我哋一般嚟講係會推薦就至少要做3年左右會好少少。即係你要有呢一個相關嘅呢一個工作職位嘅相關嘅工作經驗，而且至少有即係3年左右咁樣你先可以即係所有年齡嗰方面可以豁免，但係工作經驗呢方面係非常之重要㗎。因為我哋講句好實在嘅説話就係，既然嗰個僱主佢係擔保嚟澳洲幫手嘅。咁你係咪要話俾僱主聽你係一個熟手技工先？即係唔係話我招你嚟，我仲要 training 你嘅？咁我招你嚟就冇咩意義啦，係咪先？咁佢一定係佢一招你嚟，你一上班第一日你要做得比佢正常嘅嗰啲員工仲要好嘅，咁你就物超所值啦。咁你就係優秀員工啦，係咪先？咁而且佢呢個 visa 咧係可以帶埋你嘅配偶同埋小朋友嚟嘅。咁所以就唔係話即係話。批一個人，佢係批晒你全部嘅一家人都可以嚟到㗎。咁呢樣嘢都係一個即係比較好嘅一個即係政策嚟咯。而且佢嘅小朋友嚟澳洲攞住呢個 DAMA 呢個 visa，佢讀書嗰方面係會有優惠嘅，即係學費嗰方面係有優惠。佢係按照即係話 temporary visa 嘅申請人嘅嗰個 subclass 去處理嘅。一般公立嘅學校咧，亦都係可以免費讀書㗎。好。咁啱啱又講埋啦，所以啱啱點解話個 DAMA 究竟係點樣做咧？咁如果大家以為而家我哋有一個偏遠地區嘅僱主，同埋佢而家需要某一個職位，咁如果你又咁啱，你又符合咗佢個要求嘅話咧，其實僱主要做咧，其實係要去州政府或者領地嗰度咧去申請一個 endorsement 嘅，即係呢樣嘢就係得到州政府嘅批准。你要話俾州政府聽，我係一間點樣嘅公司，咁我哋而家因為某一啲嘅原因喺當地揾唔到符合資格嘅申請人，咁所以我哋希望喺邊一度咧喺
呢個地球嘅某一個角落嗰度咧，就揾咗一位咧，我覺得係符合要求嘅申請人。咁你要 present 呢個申請人本身佢係點樣嘅情況，可能佢係有點樣嘅學歷啊，有點樣豐富嘅工作經驗啊，佢嘅英文能力係如何啊？咁我相信佢嚟到我哋呢一個公司之後咧，可能為我哋係帶來咗一個比較好嘅即係話影響咁樣啊。咁你要寫啲咁嘅嘢俾州政府，咁州政府睇完啦，佢覺得原來係咁樣，原來你真係招唔到人，咁而家你揾到個人啦，咁佢覺得呢個 case 冇問題嘅話咧，咁佢就會批呢個 endorsement 俾你。呢個嘅咧，其實我哋呢一個係個專業名詞，其實我哋一般嚟講咧，其實就係存在於佢批咗呢樣嘢之後咧，你就可以去攞住州政府俾你嘅呢個批文咧，去移民局嗰度去申請一個 DAMA Labour Agreement 嘅申請。呢個 DAMA Labour Agreement 呢一 part 嘅申請咧，其實同正常嘅僱主擔保完全冇區別嘅，完全一樣，只不過佢嘅類型係屬於 Labour Agreement。咁 Labour Agreement 裏邊咧會簽嘅嗰一方係啱啱講到嘅州政府或者領地嘅。咁做完呢 part 之後咧，就做正常嘅職位嘅提名啦，同埋申請人本身嘅 visa 嘅 application 嘅。咁正常所有呢啲嘢做晒 approve 咗之後咧，其實申請人攞到呢個 visa 之後咧，佢就可以登陸澳洲並開始為此僱主工作啦。咁所以其實成個流程咧唔係咁複雜嘅啫。唔係你想象中咁複雜。其實正常嚟講係比我哋做僱主擔保就多咗一 part 嘅啫。多咗一 part 嘅，啱啱都講到啦，多咗一 part 嘅原因咧就係可以幫大家去。第一啦，可以用更多嘅職位，因為佢本身嘅 list 裏面嘅職位更多。第二就係對於申請嘅要求可以降低，因為州政府嗰一 part 咧係可以相對嚟講批，即係酌情處理佢一啲申請人嘅情況，可以降低呢個要求。咁呢樣嘢咧就係移民局做唔到嘅，但係州政府可以做到，而且係偏遠地區嘅州政府可以做到，因為你係偏遠地區，所以政府喺呢方面係俾啲優惠嚟，即係佢覺得既然你偏遠地區留人好難，咁我哋可以俾少少降低少少門檻俾你去，即係話去吸收一啲你哋需要嘅呢啲勞動力嘅嚇。咁所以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DAMA 嘅一個申請嘅一個流程嚟嘅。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個申請嘅時間咧唔係好耐嘅啫。我哋正常嚟講下，我哋做一個 endorsement， 即係我哋僱主嗰邊佢確定咗啦，要去幫大家去做，同州政府嗰邊去傾嘅時候，其實呢個週期咧2到6個星期就搞得掂㗎啦。即係州政府嗰邊係批得好快嘅，比州單批得快。佢正常嘅話，你個 case 入咗嚟嘅話咧，可能就係一個月左右，我估1個月左右咧，嗰個批文咧，即係嗰個 approval 咧就可以出到嚟㗎啦。咁拎住呢樣嘢再去做移民局嘅 Labour Agreement， 再加 visa 咧，因為而家正常嚟講嘅482或者494呢類型嘅 visa 批嘅時間咧，應該係所有技術移民裏邊最快嘅。因為我見過最快嘅咧 fast track 可能未夠3個月吧。我估未夠，我見過最快未夠3個月，即係3個月就已經批到個 visa 出嚟啊。Nomination 嗰部就批咗1日嘅，即係今日交，聽日就批咗 nomination， 跟住個 visa 批咗大概3個月未夠㗎。咁所以點解我寫3到8個月就已經係寫得好保守㗎啦？即係要睇你嘅職位，其實睇個工種嚇，有啲工種係確實係好似啱啱所講嘅，好缺人嘅話，佢越缺人嘅話，佢審得越快，因為點解咧？趕住要佢返工啊嘛，係咪先？趕住要佢嚟呢度兩方就業為製造為老細揾錢，創造經濟效益。係啦，所以就唔可以拖你太耐。所以正常嚟講，呢啲482或者係494嘅 visa，佢嘅審理時間非常之快嘅。所以唔係話大家諗嘅咁耐，即係唔係嗰啲啱啱所講嘅嗰啲，即係一步到位啊，嗰啲 PR 嗰類嗰樣就嗰啲就耐啦。即係嗰啲就排隊一大扎人咁啊，慢審，反正佢又唔急嘅咁樣，所以佢就會稍為係耐啲唔對。但係呢一種咧，我哋既然係DAMA，我哋係希望解決僱主嘅一個勞動力嘅問題，呢類型嘅 visa 咧，佢係批得特別快嘅。咁仲有關於費用嘅問題啦，即係僱主佢嗰邊需要即係佢要承擔邊方面嘅費用咧？第一啦，僱主要俾 agent fee 嘅，agent fee 一般係僱主俾嘅。咁一般仲有一啲就係佢嘅申請費啦，即係佢去 submit 一個係 endorsement 啦，第一個同州政府擔保嗰個費用啦。咁仲有一個就係去到移民局嗰度嘅 sponsorship 嘅 application fee 啦，仲有個可能 nomination 嘅嗰個 application fee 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叫做Skill Australian Fund Living， 呢個咩嚟咧？其實呢一個嘢咧就係澳洲政府嘅
需要僱主去支付嘅一筆可以講係再培訓費係啦，呢一個可以講係呢個 visa 裏邊最大筆嘅費用嚟嘅。咩意思咧？即係話而家我點解要做僱主擔保啦？我哋係話俾政府啦或者州政府聽，我而家呢個職位揾唔到人，即係咩叫揾唔到人啊？即係我而家澳洲境內冇揾到一個符合我要求嘅申請人。咁既然呢個政府佢冇辦法，你喺呢個社會裏邊冇辦法揾到呢個人，呢樣嘢嘅原因係咩咧？即係證明我哋呢個澳洲嘅國民需要更多嘅培訓，因為佢唔滿足，即係佢冇辦法滿足到僱主對於即係某個崗位冇辦法滿足呢個崗位嘅要求，證明呢班人 under training。under training 嘅意思係唔夠叻，呢個話太直啦。under training 即係要 improve 啊，佢要 improve 啊，即係佢鬼佬講話佢要提高啦。咁要提高啊，咁唔可以啊，可以 OK 啊。而家你既然話俾我聽話，我哋而家呢班澳洲國民唔符合你嘅要求，你要出邊請人 OK，咁你要俾錢，我哋 train 翻我哋自己人。呢筆錢就係僱主俾嘅嚇，咁所以呢一個費用咧，其實係應該係成個僱主即係呢個 DAMA 裏邊係最大嘅一個費用嚟啦，因為佢係按照僱主嘅一個turnover 去收嘅，即係你僱主本身佢嗰個 financial year 嘅 turnover 去收呢一個levy，咁咧用於咩咧？收完之後用於培訓翻佢哋澳洲當地嘅嗰啲澳洲人啊，就等佢成為有用嘅澳洲人，就係咁簡單。咁申請人自己本人咧就俾翻佢自己嗰啲費用，但係即係佢自己個 visa 嘅費用啦，例如佢哋本身嘅簽證費啊、body check 嘅嗰啲費用啊，包括 police check 啊嗰啲費用啊，都係自己俾嘅。咁所以正常嘅僱主擔保咧，兩 part 嘅費用分得好清嘅。即係話邊啲係僱主俾，邊啲係申請人俾，咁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清晰嘅一個框架裏邊嘅。咁跟住咧，我哋講一講成功嘅案例。係你最中意講。唔知咩意思？成功嘅案例係指咩？即係我哋其實喺過去嘅呢幾年裏邊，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即係我哋揾到係近期嘅啫。即係我哋近期做得比較，我哋唔係淨係做成功嘅。啊有，投俾你。即係我哋唔係淨係做 Hong Kong Stream 嘅，我哋其實都會做好多其他技術移民嘅嘢。我哋其實會有都會做嘅。其實大家會認為即係我哋可能淨係即係做某一樣嘢，其實唔係嘅，我哋都會涉及一啲 DAMA 嗰啲咁嘅項目啦。特別係而家啱啱講到啦，澳洲移民好難。咁既然好難，咁大家就一定係即係想盡各種辦法，希望留低嘅。咁呢一個 DAMA 都係其中一個相對嚟講可行嘅一個方式嚟嘅。咁所以當時我哋而家 case one， 其實我哋係就幫一個喺南澳呢邊嘅一個 DAMA 嘅申請人咧，就係通過廚師呢個職業咧係攞到嗰個sponsorship 嘅。咁其實就申請人嘅條件係 OK 嘅，即係我哋講嘅符合要求嚇。最主要嘅幾個呢個 case 最重要嘅一個點係咩咧？第一，呢個僱主佢所在嘅地方咧就比較遠，真係偏唔係大家想象中咁簡單，就好遠，真係好遠，係真係好遠嘅好遠嘅一個地方。跟住佢哋嗰間餐廳佢本身個規模唔係好大啊，可能大家會如果係用正常嘅僱主擔保嘅，對於僱主嘅嗰個資格嘅審核咧，呢個僱主咧都唔係好符合要求，所以導致咗我哋冇辦法按照一個正常嘅僱主擔保個 case 去幫佢做，我哋先可以做，先考慮做 DAMA。因為點解如果佢用正常個僱主擔保，直接呢個 case 我哋按482去到移民局咁去做嘅話，可能移民局係唔會批嘅，因為移民局覺得佢規模太細。因為你諗下一個偏遠地區嘅地方，佢冇可能話做到，即係做到唔係即係做到好似我哋呢度嗰個咩稻香咁，冇可能做到咁，即係冇可能，即係呢樣嘢大家要睇翻嗰個即係話嗰個城市佢本身嘅嗰個人口去決定啊嘛，即係佢冇辦法去同 Sydney、Melbourne 個 Chinatown 嗰啲中餐館一樣，你冇可能，因為本身個人流量都唔一樣。咁佢本身如果單從呢一點去睇，佢係一個唔符合要求嘅僱主嚟嘅。咁但係佢真係喺嗰度
run 緊喎個 business，人哋真係嗰度 run 緊，佢又冇執笠嘅，即係每日都係經營，咁但係佢個經營嘅規模相對嚟講比較細嘅，咁人哋而家都會存在一個問題，就係啲廚師走咗啊，啲廚師都係大家都係想希望去啲即係大公司做啊，係咪先？咁佢都留唔住佢哋自己嘅一啲廚師啊，咁佢就會通過打麻呢個方式去做啦。咁所以第一僱主即係申請，即係嗰個僱主佢本身嘅條件啦，唔夠優秀啦。咁第二就係可能本身嗰個人工嗰方面都係問問地嘅。因為點解？因為而家大家都應該知道，即係如果我申請482或者係494，其實對於申請人嘅工資係會有一個 requirement 嘅，移民局定嘅74000係咪？今年74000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full time 嘅員工，你 minimum 係要達到74000，唔係話俾你聽話你要74000就 OK 嘅，唔係㗎，要睇翻本身你嘅呢間你嘅職位啦，你嘅年資啦，同埋你而家呢個僱主佢本身嘅情況㗎。即係有啲廚師，你話我喺Crown Plaza 做嘅，我可唔可以74000請一個廚師啊？呢樣嘢冇可能嘅，因為本身佢呢一類型嘅餐廳，佢本身佢嘅工資就冇可能會同一般嘅餐廳係一樣，咁所以要睇翻佢嘅具體嘅情況啦。咁但係如果偏遠地區嘅話，其實佢係好難去 meet 呢個 requirement 嘅，因為本身偏遠地區嘅話，佢就冇可能話好似即係話我哋喺 city 嘅嗰啲餐廳咁，佢開足365日噶嘛。係咪先？佢除咗佢連 Christmas 都開咁樣，佢啲偏遠地區嘅冇辦法 Christmas 都冇人啊，佢點開啊？咁所以佢冇辦法話去 guarantee 個申請人即係個僱員係一定 meet 到呢個 requirement 嘅。咁相對嚟講，工資呢方面啊可能會冇咁高㗎。咁所以如果佢走正常個僱主擔保咧，佢就有可能因為工資呢個問題咧，就導致佢會被 refuse 嘅。咁但係如果佢係考慮 DAMA 咧，佢就相對嚟講就會多咗好多，即係話。我哋講嘅同情分喺裏邊啦，咁你而家所在呢個地區，咁你所在嘅嗰個鎮嗰個人口，跟住你本身嗰個餐廳嘅規模各方面嘅嘢，咁再去，而且如果呢個廚師佢本身嘅條件亦都唔係咁好啦，例如佢年齡比較大，或者佢英文唔夠好咁樣，咁呢兩樣嘢咧都係因為你喺偏遠地區工作，而呢個僱主亦都係偏遠地區嘅，咁佢就用 DAMA 呢個方式咧，係將佢原先嗰啲僱主擔保裏邊嘅嗰啲非常must 嘅啲 requirement 咧就推咗，咁佢就用呢個方式咧去攞到一個僱主擔保嘅資格嘅。咁另外嗰個咧 case two 咧就更加呢個就更加呢個咩啦，經典啦，呢個更加經典，因為佢係一個即係比較唔係大家所熟悉嘅一個行業嘅，佢係屬於比較偏向於農業啊加工嘅嗰啲。咁呢一個 case 咧裏邊嘅僱主，即係呢個 case 裏邊嘅主人咧，佢就係啱啱講到嘅冇學歷。因為咧，大家應該知道有啲呢啲農業加工嘅呢啲工作咧，其實真係唔知讀乜嘢嘅，即係冇咩學歷可言嘅，即係純粹係靠即係一雙手做出嚟咁樣。咁所以咧，佢呢個新人其實冇咩學歷上面嘅即係 background 嘅，就純粹係通過工作經驗，佢喺嗰度做咗頗長嘅一段時間，咁個僱主係願意幫佢做呢個僱主擔保㗎。咁呢樣嘢就比較偏向於大家可能經常見到嘅 working holiday 嗰類型嘅申請人啊，咁佢就會有呢樣。但係 working holiday 申請人係咪每個人都會咁幸運，好似佢咁樣做得到咧？呢樣嘢就未必，因為你要知道 working holiday 嘅嗰啲，大家如果有做過 working holiday 應該知道。嗰啲僱主佢對啲員工好似流水咁樣嚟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今日嚟完，你走咗，聽日又有一批嚟啦。咁究竟有冇一位員工真係偏偏就係中意佢咧，或者偏偏要留住佢咧？咁我聲明，我覺得呢個員工應該係有一定嘅實力嘅，就唔係話大家就好似流水係啦，呢一個走咗，下一個嚟即係每一年咁多 working holiday 入嚟，係咪先？咁你諗下，你走咗，下一個嚟啦，咁樣咁點解佢要偏偏留呢個員工咧？咁證明呢個員工確實係有佢一方面嘅實力喺度噶嚇，咁所以一定係有佢嘅獨特之處嚇，咁所以點解話個僱主咧佢願意去做呢個擔保咧，都係非常之唔容易噶。咁亦都係呢個僱主佢都係唔係話好大，但係呢個行業比較特殊，我可以咁認為係比較特殊嚟㗎，即係比較唔係咁容易，確實係唔係咁容易揾到人，即係揾到熟手技工唔係咁容易㗎嚇，而且呢個工作可以即係微微透露就係非常之辛苦。
唔係你想象中嘅辛苦，就係非常之辛苦，即係可能即係有啲人未必可以堅持做落嚟，但係嗰個人係做咗好幾年嘅，咁所以對住嗰個僱主就對佢就係另眼相看。非常之感恩，非常之感恩，咁所以佢就願意擔保佢啦。咁呢一類型咧就係比較就係屬於叫做典型嘅 Dharma 嘅案例嚟嘅，啊非常典型，一個好遠好遠嘅一個山區嘅一個僱主，佢擔保咗一個為佢默默工作咗好耐嘅一個海外嘅員工，啊呢個係一個好勵志。 yes 呢句話用得好，非常勵志嘅一個故事嚇，即係大家嘅付出都得到咗收穫啦嚇咁樣，雙向奔赴，係啦，完美嘅愛情啊，唔係僱傭關僱傭關係，雙方都好滿意，既嗰個人又願意擔保你，咁你又從而得到咗 visa，係咪先？雙方都滿意，咁啊更加努力工作，係啦，就係咁樣。咁呢啲都係好我覺得係比較 Dharma 裏邊比較正常，即係大多數嘅 case 都係呢啲噶啦，即係一係就係平一般嘅，即係叫做常見嘅工種，就啱啱講嘅廚師常見嘅工種，但係本身可能僱主或者係申請人嘅條件唔夠好，咁佢就冇辦法好似我哋市區裏邊嘅僱主咁樣直接幫你做僱主擔保，咁佢就考慮 Dharma。咁另一種情況就係不常見嘅僱主同埋不常見嘅職位。咁但係呢樣嘢就會有佢特定嘅發生嘅一個區域，就喺偏遠地區。咁係得偏遠地區可以做到啲嘢㗎嘛，冇理由我喺 Melbourne 做呢啲，就冇辦法，佢呢個地理位置唔允許，咁佢一定喺偏遠地區做呢啲嘢，咁佢就可能用呢種方式咧去僱傭佢嘅僱員啊。咁呢兩樣嘢都係屬於 Dharma 裏邊最常見嘅部分嘅。好，冇啦，冇啦。多謝大家嘅收聽，然之後咧，我哋下次再見。